好啦，今日試下新嘢先。呢個東海堂嘅朱古力芝士焦糖布丁蛋糕啊！喂，咦，真係有聲喎！睇下有冇食先。哇，呢個仲脆嘅喎！哇！你試一啖先，唔得啊！焦糖朱古力，真係要擺冰箱攞翻出嚟攤，即係佢教嘅啦，就攤喺室溫咧，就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到。咁如果喺呢個雪櫃裏邊咧，即係4度嗰啲0至4度嗰啲溫度咧，就4個鐘咯就食。因為而家啲芝士咧，因為攤得耐得滯，咁啲芝士咧就會比較稀啲，同埋唔太甜啊，唔錯嘅，幾好食。90零蚊一個係抵食嘅，不過咧我又仲抵，我攞張12件嘅餅券，價值288蚊，咁我換咗3個，咁我3隻口味都換晒嘅。咁而家試咗朱古力焦糖布丁先，下次再試其他，話俾你大家知，值得嘅，值得食。好啦，今日試下新嘢先。呢個東海堂嘅朱古力芝士焦糖布丁蛋糕啊！喂，咦，真係有聲喎！睇下有冇食先。哇，呢個仲脆嘅喎！哇！